係阿 J 你好啊，你好，李醫師。請問你之前咧有啲咩問題嚟求診中醫㗎？之前就係首先係甩頭髮啦，咁生完 BB 之後甩頭髮比較嚴重啊，咁洗頭每一日都可能超過100條，咁樣樣個位我覺得好即係係啊，好稀疏。你覺得邊個位最稀疏啊？呢兩邊咯，額頭係啊，嗰啲位置比較稀疏啦，咁同埋中間嗰啲位置都有少少開始稀疏。咁有冇啲發炎啊、痕癢嘅情況？有啊，發炎啦、痕癢啦，跟住就每一日都要 keep 住去洗頭啦，好痕啊，好辛苦咯。咁你喺睇中醫之前有冇睇過其他嘅治療方法？都有睇過西醫，睇過西醫，食過抗生素啊嗰啲咁嘅嘢，但係都冇乜效果。即係都唔可以治療嗰個痕癢發炎嘅問題。唔可以，係都係 keep 住甩頭髮咯。咁你睇咗中醫之後，你係幾耐嗰個問題可以緩解到啊？大概個半月左右，咁加埋針灸，一齊做咗5次針灸，咁食藥個幾月，咁我覺得改善咗好多咯。咁生翻好多頭髮，同埋甩少咗好多頭髮。咁啊，真係幾好喎，係咯。咁中間你都有一個出現咗個頭暈嘅問題喎。係冇錯。咁你嗰一次係點樣暈法啊？即係瞓覺嗰陣時，咁就會覺得頭暈，咁以為係自己氣血唔好，咁樣之後就過咗嚟揾李醫師，咁你同我講係因為耳石脫落。冇錯，係啦，係。咁我就幫你做咗個耳石復位嘅手法啦。係。咁做完之後，你當晚同埋第2日覺得點啊？即當晚已經冇發生過㗎啦，即係已經唔頭暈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真係好對症咯。係冇錯。即係頭暈唔一定係低血壓、低血糖。係冇錯。揾到個原因去處理咧，都可以好快好嘅。係冇錯。係啦，咁希望你嘅頭髮都越嚟越好啦，就保持到落去啦。好，多謝你接受我。好多謝李醫師。